17位演員喺過去2小時裏邊，所有歌曲都係現場演繹嘅，多謝晒你哋。好，今日第一場，容許我以下借少少時間多謝一下我嘅幕後團隊。首先，我哋要多謝一劇節目嘅編劇，亦都喺台上面嘅杜永生。跟住亦都要多謝我哋嘅好好聽嘅音樂嘅音樂總監伍卓賢。好，以下亦都要多謝我哋嘅策劃，分別有Anita Choi，咁填詞方面亦都有杜永生、張楚喬、李霆鋒，歌唱指導今日亦都在座，我哋有請謝瑞平 ，Yeah，thank you。另外，我哋都要多謝我哋嘅美術指導何非凡、粵曲導師黃寶宣、燈光設計鄭偉超、編舞亦都喺台上面嘅李詠欣。多謝我哋嘅製作經理張仲恒、執行舞台監督蕭喬、助理舞台監督郭永豪、舞台工作人員吳建峰、黃鴻基、佈景設計伍詠琪、投影設計何浩宏、服裝統籌何嘉敏、服裝師羅文慧、周愛賢、陳佳莉，化妝統籌朱一鳴，化妝師曾金琪、劉嘉欣、陳允清、陳依文同埋朱一鳴，音響控制我哋有鄭偉權，音響協作周嘉賢、張雨依、梁天寧。咁另外好好聽嘅音樂裏邊，我哋亦都有啲樂師幫我哋幫手錄音嘅，包括有高胡嘅楊建平、楊琴、蕭俊賢、笛子黎家維、馮啟思。電院吳家瑤、琵琶、譚晴同埋新都係吳卓賢嘅。仲有我哋嘅粵劇老師，仲有老師。多謝咗啦，你冇聽到我講中文名啫，黃寶宣、黃寶圈。OK，sorry 啊。好，亦都要多謝我哋嘅公關宣傳靈活聯繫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有請我哋嘅監製杜威秀明、杜太同埋邝君賢。好多謝，我都好開心。今日係我哋嘅首演，其實我哋個個咧都懷住一個好忐忑嘅心情。我哋今一次好特別啊，即係少少嘅粵曲加呢個流行歌曲，呢個咁嘅即係 crossover， 大家接唔接受啊？多謝，其實我哋真係好大膽嘅嘗試，係好驚㗎。咁證明我哋都好成功啊，係咪啊？阿 Roy。多謝各位今日第一場嚟嘅觀眾，香港難得一日有2次黑雨，你哋都嚟支持，多謝。咁呢個其實能夠成功咧，我哋有2位好嘅出品方，咁我請埋 Fanny 同埋 Kevin， 佢哋分別係來自私人美容同埋 Venus 嘅。咁私人美容大家就知道做 facial 或者醫美嗰啲啦。咁但係 Fanny 其實都支持好多音樂嘅項目嘅。咁Fanny 俾兩句。好開心啦！我能夠參與呢個節目啦，呢個安排啦，多謝杜太、阿 Roy。其實原本咧我係冇諗住參加嘅，因為我係諗住係介紹一啲好朋友。今晚原來我哋好多好朋友啦，胡慧康啦、劉洋啦，仲有微微啦，即係我覺得好開心咯。所以我覺得係呢套劇咧好有創意，我就參加咗啦。Venus 亦都係間嚟緊會好多好 show 嘅公司啦，咁大家多多留意 Venus 嘅出品方。好。好啦，咁多謝晒大家。咁我哋仲有少量門券，大家中意嘅話，一定要推介俾你身邊嘅朋友，支持我哋好嘛？因為舞台劇需要現場觀眾嘅。